究竟AI 點樣可以幫我哋簡化到生活，實踐到簡約原則呢？今個月咧，我就決定將我嘅收入同埋支出清清楚楚咁樣去拱晒入 DeepSeek 嗰度，跟住咧就問佢點樣可以幫我解決到一啲理財嘅問題，例如我嘅住屋嘅開支有冇得減少啊？或者我小朋友嘅開支可唔可以減低呢？我將個問題輸入咗俾佢嘅時候咧，我就發覺咧佢就俾咗好多一啲我都唔識嘅建議俾我，非常之有用。咁究竟我哋點樣可以有效咁樣利用 AI 呢？就係我哋要將我哋嘅問題清晰咁樣梳理好，同埋將我哋自己個人嘅問題清清楚楚咁話俾 AI 聽，咁佢咧就會俾到一啲我哋都唔知道嘅建議俾到我哋。如果你想知道自己點樣可以用 AI 有效咁樣幫你處理到你理財嘅問題，click 入下邊嗰條 link， 你就可以得到我幫你預備咗嘅關於理財問題嘅問題清單，等你可以梳理好你自己嘅問題，清清楚楚咁樣去問 AI 啦。